簡 Sir，點啊？班女仲未揾到線索？未啊，不過我已經幫你散咗佢哋一餐㗎。三個賭王上船，最搶嘅人都知佢哋想做咩啦？做咩啊？死啊！上船梗係賭錢啦！佢哋每個人帶咗5000萬上船，總數就係2億。最搶嘅人都知道有咩事發生啦。唔怕佢精，唔怕佢呆，最怕佢唔來。Amy 而家賭神上身，發達啦！發咩達？關你咩事啫？簡 Sir， 關我哋事㗎喎，將會人打劫賭船，到時我哋將啲匪徒繩之於法，破案立功，仲唔發達？又講錯啊？唔係將會，係好快啊！睇你蠢到個死樣啊，連隻雀都笑你。笑我，笑我，笑我，笑我啊！哎呀，我幫你教訓佢都唔得啊！教訓打死佢，我點向老婆交代？間接謀殺我啊你！攞膠袋嚟。啊，唔使啦。嗱，又似你督我背脊，慢慢折磨你。歡迎三位哥，歡迎。三位請放心，我哋隻船絕對係中立嘅。至於安全問題，老細絕對安全㗎。這什麼規矩嘛？幫我教水沖涼㗎。係。三位請到餐廳飲杯嘢，請。強姦我哋！啊，冇㗎。大佬叫你將你個煙霧彈放入 VIP 房，一爆炸你就開門，我哋即刻殺入嚟。煙霧彈係啊，會唔會炸死人㗎？唔會，點會炸死人呢？放心啦。喂，咩嚟㗎？哦，咁嘅呢件呢係魔術師嘅衫嚟嘅，揾全船都冇件啱你着，咪揾住呢件嚟頂住檔先咯。哎呀，咁都得啊！就嚟㗎啦，等多陣添啊！點解會係女人嚟㗎？我就唔知道。呢位係我嘅代表人。我送俾你啊！多謝。誒，我同你換張 lucky 啲嘅凳啊！唔使啦，有你喺我身邊，我就係 lucky girl。咁你企喺佢隔離，唔好離開佢。哦。而家賭局可以開始。請驗牌。冇問題。小姐點啊？非常滿意啊！第12隻牌有啲花㗎。介意啊！換過啦。喂，有冇啊？冇啊！再揾啦。咪走啊！再走我開槍啊！咪亂嚟啊！睇下。邊個話波大冇腦㗎？冚你槍！邊個話波大有腦㗎？係我班指揮話嘅，唔信望後邊。我哋冇咁蠢啊！望後邊。喂，你搞掂佢哋，我哋兩個去 VIP 房。哦。我同簡 Sir 報告。喂，咁佢哋點啊？用下你個腦啦！船長，大件事啦！有人打劫賭船，好彩俾我發現，打暈佢哋。不過我懷疑中咗同黨。你係咩人？白
霸王花，霸王花，我點會呃你啫？我嚟幫你㗎。好啊，幫我。起身，你我就係佢哋大佬。你哋有幾多人？講。我至憎女人㗎啦，死到臨頭仲喺度發姣。奸 Sir 啊，嗰啲機冇晒反應喎。唉，死啦！咁點班救兵？簡 Sir，佢哋已經開始行動啦。你而家即刻揾個地方，盡量有人注意。哦。哎呀，死啦！喂，暈咗啊！彩鳳啊，喂，你唔可以而家暈㗎。喂，彩鳳，你同佢人工呼吸啦。係噃，你嚟啊，你叻啲啊！吹兩下，撳一下，再吹，得未啫？哎呀，醒啦，醒啦，醒啦！啊，彩鳳啊，你聽我話，而家我哋成船人條命喺晒你手上㗎啦，你飛翻去話俾阿咩登夫聽，我哋等佢哋救命啊！飛啦！唔得。喂，彩鳳，你翻去話俾咩登夫聽，話簡 Sir 喺隻船上邊叫雞啊！拜拜。簡 Sir，喂，你做咩啫？我咪叫你引人注意㗎。有啊，引咗好多人注意添啊！我話將個投降啦！上去，快啲啊！不用，等你上，趴低。哇，咁長嘅！好臭啊！我點樣出啊？呢度垃圾房梗係臭噶啦。唔係啲垃圾臭啊！你呢度好臭啊！快啲噴下佢啦！唔該你，俾佢揾到就死啦！唔使噴啦，有機會割咗佢啦。行啦。小姐你點啊？問你點㗎？吓，到我啦，帶200萬。唔好意思啊。啲牌有冇問題啊？我哋嚟賭錢，唔係睇你變魔術㗎，有咩古靈精怪攞晒出嚟㗎？喂，我唔係好清楚噶噃，睇過絲巾喎。唔好意思，係碌嘢，送俾你啊！椰菜花，送俾你啊！係啊，咪喐啊！咪喐啊！咪喐啊！幾過癮喎，送埋俾你。咁快暈啊 ！call 佢起身，再賭過啦！唔使驚，我會保護你，我係霸王花。你唔使驚，我係賊，嚇！但係我唔會害你㗎。咁易得手啊！喂，搬晒錢槍走。做咩啦？我走啫，唔好啦，喂，佢係邊個？我條女咯。哦，有錢你已經冇女咩？大佬啊，呢條女同第二個唔同㗎，我同佢一齊好好㗎。好，你想同佢一齊啫嘛，好易啫，你留低啦。啊！金錢誠可貴，愛情價更高。戇居，有錢就有愛情。你咩啊？有錢就有正菜，你估你係正菜啊？你估我會帶你走咩？仆街你！你個狼心狗肺啊！哎呀，靚仔冇本心啦，醜男啊直頭狼心狗肺啊！講咩啊？你講咩嘢？你仆街！我咁辛苦教你出貨，你居然咁樣對我！你唔好再俾我見到你阿媽打爆你個頭！出錢。霸王花特種部隊專程上嚟喎，要用啲特別嘢招呼先對得住你哋嘅。歡迎歡迎！
佢身上嘅係心跳感應炸彈，佢個心跳快啲，支針就行快啲，嘣！你哋就死快啲。你哋有30分鐘，諗下點拆啊？聽清楚，諗下㗎咋？哈！哈！哈哈！冇喐啊！你再喐佢就爆㗎啦！冷靜啲，冷靜啲啊！冷靜啲啊！喂喂，睇嚟都係冇得拆㗎啦！廢話，梗係冇得拆啦！冷靜啲，冷靜啲啊！阿 Sir， 跳快啲，跳快啲！趁巴匪徒未離開陣時，我哋同歸於盡。你失戀想死啫，我哋未想死住㗎。咁咪咁死法好唔抵㗎嘛？我個靚仔未得過喎。你死啦！唔好嘈啊！唔好嘈啊！冷靜啲，唔好嘈，聽我講。我一個人犧牲唔緊要啊，但係我唔想大家一齊死㗎嘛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大家要冷靜啲，一定會想到辦法㗎。簡 Sir，如果你肯犧牲咧，我有計。咩啊？點啊？殺咗佢咯！如果佢個心唔跳、針唔行，咁咪唔會爆炸。啊！你個反骨仔，我平時一直對你咁好啊，你竟然諗啲咁嘅橋嚟害我？簡 Sir，你又係嘅，喺呢個時候講啲咁嘅嘢嚟刺激佢，係都擺喺個心嗰度啊嘛。你個死八婆，走啊！好，你一個二個想我死啊嘛？好啊，大家攬住一齊死！跳啊！跳快啲！跳啊！爆啊！快啲爆！爆啊！簡 Sir，爆咗個音樂熟啊！爆！亂噏嘅咋？如果我哋智勇雙全嘅，就唔使跟你學嘢啦，係嘛？咁你似翻啲人話。好啦，等我平心靜氣，慢慢諗下辦法啦。都搞掂咗啦，開心啲啦！炸彈就爆啦！喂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啊！炸彈！手手啲啊！快啲！我唔要錢都唔得啊！愛情真係咁偉大。哦！